喂，大番薯，好耐冇見喎。喂，老夫子，乜咁錯檔啊？咁耐唔揾我，有乜好嘢？喂，今期啊，旺角紅火咧推出咗呢個潮汕新鮮火鍋放題啊，好抵食喎！9點前都係298，9點後仲268添，佢仲收3點喎凌晨。唔係話又食火鍋？喂，今日我想食日本放題喎，想食刺身喎。食刺身，佢呢度都有啫嘛，加幾十蚊就可以有刺身任食喎。係咩？係啊，過嚟啊，試下 OK 嘅。OK 啊，試下。喂，你睇大番薯，你睇下呢啲咁嘅新鮮肥牛啊，仲有咁嘅海鮮啊、火鍋料啊，再加上啤酒汽水，全部都係任食。哇！抵啊抵啊抵啊！咁啊，想食刺身加幾十蚊喎，呢堆咁啊刺身全部都任食喎。真係抵啊！真係抵。啊，仲有生蠔任食，幾十蚊又唔係冇咁嘅實力。梗係老夫子，今期你當紅，梗係有實力啦。你請我今餐。嗱，冇介紹錯㗎，呢個潮汕新鮮火鍋放題，9點前298， 9點後268，收凌晨3點，打俾我9折。